TVB 万千星辉贺台庆在将军澳电视城现场直播，全台过百艺员盛装亮相，众女星斗艳斗性感，全场追棚霸要数到王靖玲波波，一集低胸裙尽显逼爆身材，好逼都冇办法啦，呢个 size 改唔到噶啦，系我嘅 size 可以变嘅，但系佢嘅 size 条裙嘅 size 就变唔到啦，系。事后大热高海玲一身脆到紧身超低胸露肩裙现身，尽显高领久违嘅事业线，而好友姚子玲亦都唔执输，以吊带低胸现身。呢个 show 到个身形多啲，咁我觉得呢排。OK 咁，所以咪着咯。咁我自己都覺得金色都幾好襯你啊！係咯係咯，膚色同髮色、頭髮顏色咁啊，咁我就啊咁好啊，金色咯試下，同埋都係一年一次 OK 嘅。而作為豐胸代言人嘅陳志瑤，就全方位大秀美好身段，低胸露半邊纖腰，高叉裙展露美腿，當然要盡翻我代言人嘅責任啦。係啊係啊，所以每年都即係希望係咯。一次半次啦，系咯系咯。今日系有型得嚟又少性感咯。而严明熙一身层层叠纱裙，仙气登场。而在场咁多位师姐都性感亮相 ，Gigi 就表示自己唔怕。我乜嘢都敢嘅，但系冇错要公司。而喺歌手团队中，以 Jenny 带秀长腿最为抢眼。而应届香港小姐冠军宋婉颖就以粉红大流苏长裙现身，反而显得十分大份。